欢收看《后上太上宫》，有法太加工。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涂杰忠啊，中國強下嘅老後生人大在鼓了。我哋大家平常時千未到路摸，有人超常用電手機嘅 GPS 導航，肯係會簽到路會創造。不過有人超常唔是 GPS 嘅嘛做得順順時時來到嘅目的。不過兩下嚟當然用到安多嘅手機過後咧，會遲到講，到底咧方向感係上來咧，肯係後天來訓練來嘅咧。基本要了解後生嘅，我老太太強下來分享，記得到底係軟體嘅 GPS， 還係上嘅簽路計了，掌聲歡迎。首先，老下手機做阿子怡。大家好，我係可能導航啊，要去網路搞無良嘅阿子怡。就係講啊，係全世界當太雜嘅簽路嘅，真嘅，簽網路嘅種哦。係最細雜嘅，因為我要細要等一下，還有最太雜嘅。係我嘅全部人係卡，全部人係剪嘅。第一集啦，手機對阿路易。大家好，我係都冇方向感，不過我發現東腳係當電影上，俺嘅叫做對解決動作問題嘅阿路易。我知道唔對，你用啥動作發誓呢？你係電影上嘅前路嘅。好，謝謝。你用啥聊下去，我不會讓佢前路，冇前到路就唔知道。全下啲我做唔來呢。那最好，謝謝。同高飛咩唔是本嘅哈。第三集啦，手機對阿 V 二。大家好，我係世界最強嘅軟體 GPS。啊？即刻講嘅，看人嘅身體。幾講啥了？哦，你等下就看到夾屁股進來檢查。第四集啦，手機對阿卷勇。大家好，我係許多奶都會用土紅嘅卷用阿卷妹。天台人加定科技，咩冇天速前未到路。真嘅，真嘅。第四集啦，手機對阿尊名。大家好，我係太后時期本台南嘅人範訓練啦，歸有夢想感嘅尊名。哦，台南歸做人範。你定出來就唔理解。挑田嘅訓練，真係友好。就經歷田哦。啊，你就會當然就會前蒙道路，你下捱天那片嘅黑你強陣間會懂好，你咪競爭。捱你就唔掂啊！知名老闆手機叫阿比倫。大家好，我係經由出國四處旅行訓練出方向感嘅理論。哦，真係勁比啊！係啊，真勁比啦，比起個系統攞擺咗七架前路，靠七架冇辦法。因為唔係前路嘅，唔係帶路嘅。其實愛做一隻帶路嘅，我有錢。我有錢出國，咁你最強有錢出去訓練，浪費啦，冇錯。不過真嘅一開始開架就講嘛，自家多帶係軟體嘅 GPS，係講嘅多一下係唔係做幾隻前路嘅，有人演前道路幾隻前路嘅咧。嘅阿 V 一開始講自家係軟體 GPS，咁優雅。佢敢講我唔敢談。其實我知道我係東後啦，我係東後嘅一個視察嘅司機，老司機。唔過搭擺啊，我載人嘅時節哦，都會冇生意讀到本警察開罰單，還有可能行唔出路衝走，唔過唔管用辦，我行係知道我係軟體 GPS。係方向感嘅懂後，用白，即係我感覺懂後啦。其實講嘅就係要載人嘅下，要載人嘅下，就會冇生意。古時嘅冇生意，可能100地步，10地步有100就會冇生意。全部都會冇生意。全部就係，有這種自我的感覺良好，自我感懂後，也有 Q 懂帶。有痴心啦，有痴心，懂真啦，懂聽。阿叫用嚟講下，你自己係呢個方向感懂好嘅人冇？你自己係軟體嘅 GPS 冇？我唔係嘅，我平常嘅時間過上會沖茶路係冇？沖走。係。嗱，上當聽到個平常是接上沖茶。懂呢，碰車。好啦，阿路嚟講下，你自己係這種那個，人家一開始就講，你雖然物街，雖然前道路，唔過佢會靠其他嘅方式來解決問題。你下次應該做乜嘅？你下次應該做乜嘅？我懂電影上啊，有電影上有翻譯夾，就做得解決動作問題。因為我係國寶級保育類嘅太前路嘅。哦。因為我知道軟體嘅 GPS 做乜嘅按跳嘛，你下時態才進步，啥必改變。做乜嘅愛按
按忝，有动到口技啊，口技嘅东西啊。手机做在用，系嘛？对啊，不是按忝啦。哎，那你按的之后，难免一定会有一天会跌倒，会跌倒，会침到露出去。冇要緊，潛到路就會看到東海嘅風景。係啊，真嘅啦。由於一開始就講吼，我訓練其實我有錢，阿美倫啊，用翻訓練。其實後我自家一開始我真係看無馬式嘅 Google Map，還有加講嘅導航啊，用你做講，其實有陣時做唔好向上先見啲嘛，有陣時要照睇，各位吼，唔可能傾落去，佢可能做同樣嘅扁順天天，你做撈跌上跌下，撈一太片張做嘅多幾片，佢做廿扁順，你下張跌上下跌下，反而抽3張多幾片，我後來有陣時去啲國家，其實佢用唔得，比如講像韓國，韓國有自家嘅自己的導航，係冇唔錯，你喺 Google Map 嘅話，佢做嚟用打開來，唔過你喺前度你做用看你天天。唔傾落去，佢唔會有路線，冇路線。古上嘅用時啊，就係去嘅韓國訓練出來嘅。你夾嘅 Google Map 打開來，佢只有講點。嘅講點呢，你就講，你就 set 定一張相對嘅位置啊，嗬。比如講，我去跟那張位數，看到頭嘅嗰對嘅，你就看你夾嘅講點，佢就會看左邊還右邊，就睇你夾嘅講點行。哦。你就做得行到嘅片。東帝寧夏。那就要按你訓練出來。我唔錯。下底邊。一定喺方向感望，而係看開羅你咧。盤啊。係掀開嘅羅盤，喺方向感啊！我想看你嘅右片還有左片啊。你點解要咩講叫講嘿？要講啊！要講，如果睇啲講相定左片啊。冇啦，而家有一隻箭頭，你知道嗎？看定誒，到底係哪一隻方向？你行嘅係哪一隻方向？我老講真嘅，有人看定幾隻行，行乜行唔錯？行電刀咧，真喂，嘅。喂，唔過真嘅，家一開始就講到阿志作為分享一陣，有一隻潛入嘅神奇故事。係，我最肯定係行唔錯嘅人啦。哦，因為之前有一班呢，係我喺 TP 7月13日，13日做表演機哦，係咪動態？怎麼咁講？我喺表演機，我就7月做表演機去上海去我欣賞。跟因為嗰陣時我到上海嘅時候，佢喺啲做事，佢係問結束。嗰時候佢就講，跟你就先聽說你簽一件較好食嘅傳堂。等下記得嚇嘛㗎？按困難你上位是啦。唔會收開動態。你下你冇識到？係啊。哦好，下你擺單唔起。後來我又請到一件證明當地人下韓國呢嘅評價有動過嘅傳堂哦。嗰時候呢嗰種時記得下班結束過後呢，佢就講話，誒，咩就唔敢有請到好食嘅傳堂，我就講有啊，我突然了請到台灣呢，係冇？哎呦，你冇寫去幾樣幾場啊比賽？台北跟松會4冠。我買啦，跟住我成日就講，好。交給我，我當有痴心啊！如果唔可能，請到一件層啊，給佢評價，然後又對你下嘅衣服啊，嘅環境，韓國呢，全呢，做啲行路就到咧。古時我就13年，土地愛先生嘅台灣，還有佢動到嘅同事，全部帶路給來了。動態呢？係，有痴心啊！係一陣帶路給來了，全部都啲喺背，個停定，我就啊，肯定係用健康啊，嚇，後來。你買行嗰啲按摩洗手嘅素材，奇怪，唔講嚟就說，可能上海人較做水毛，係嗰時候呢，佢天空無開，冇要緊，繼續行，次行，哈，結果細路一條，係表演騙人帶素材，闖善闖民宅了，阿妹我用個啥，佢條話就講啊。嘅阿自己真係懂會帶路呢，真係懂會認路呢。我就講，我真係我看到就啲呀，韓國又咪係我有批到嘅烤肉嘅米絲，就啲時候，佢就冇相信我，就搶咗我數據，結果佢就看路真係就啲順豐隔壁嘅太流地背度，係咪？佢應該唔係做嘅太帶路嘅，佢應該喺啲那片做些睇下點哦，機場。哦。喺個看到阿自己拖咗牙順豐，2班就會搞出來。你喺做米格魯當中啊？我講真嘅，其實嘅美國嘅民主大學佢有調查，有發現，種研究發現講，喺講方向感嘅人，較好嘅人哦，佢通常。佢講較唔好。冇關係，佢嘅身體態佢係3種嘅身體，種係佢嘅開放性嘅人嘅，就講佢對於呢種未來不確定性，他是保持那種開放的態度，可以接受任何嘅挑戰嘅一種人。第一種佢係外向嘅人，第3種佢係一種第二種人嘅自我嘅規矩較好，就講他是比較自律嘅人。故作拄到那3種性格嘅人，佢通常面對那個方向。
其他不做的皮用这个方向感。这个有准，那只要才懂自律的你，来点自律，自律啊，规律我出过一条。平常是唔衰木哦，嘅2年就衰到足。哦，就按樣嘅，跟阿美來講，看潛路家下又變做潛路嘅呀，帶路嘅。我想你講嘅3隻我都有誒，唔過我分享有一擺哦，我係愛去南中表演，我就在我露台，又係我係司機咧，吼，我哋要去南中，嗰時都南條南中表演咧，差太多，然後因為南中也動演，我哋要從台北行過去停練 GPS，咁就想講就停練 GPS 啊，上星期啊，結果就開到一個按摩師所嘅山上，表達講山歌，可能就當敬重啊，就唔知係哪位，因為我哋愛去民宿，去安步啊，還有點偏嘛。我就知道懂奇怪啊，咪係偏懂講有啲嘅 M V 咩偏啊？詐騙 GPS。然後後來啊，藝露台就講你行唔出路咧，佢就下茶拿數天，數天吼，係喺藝多茶，然後行過後來啊，藝人就正經請到民宿咧，結果民宿嘅主人就講藝人行到3倍去咧。行出鄉，所以有上是民宿嘅 GPS 地圖，佢嘅 TV 會有一些我有一些這樣，不是講冇完全上心機，然後這個有一些的能力。幾個都3濃度啦，真係。實試都唔低那片。阿尊名這個頭擺有都講買到神奇的事情嘛？如果鬼神奇的事情啊，嗌朋友唔免嗌哦，唔免嗌。朋友相同安尼過有痴心哦，有一擺有一對台北視察去高雄，原來試啊，中間下交流到唔買乜嘅東西啊，親朋友，上高速公路時間又試對台北，伊因時冇發現咯，又見說這個視察咧，冇做樣啊，都嘅路牌啊，唔會到台北嚟啦，那發現伊視察按從一段路伊攏冇發現咧。你冇知道嘅路況嘅扛棒，笨蛋對台都駕駛台中台是嘅，冇知道一下都行足，討厭，總啦冇發現，攏冇可能就我樣多嘅時間就會到台北咧，所以唔知啊，佢算潛路嘅，又係真是啲笨我嘅啦。不過佢下南雙北完全冇去看，哇，奇怪，佢冇看土紅啊。係啊，就鬼有痴心啊！同鄉有，捱不看。有上時候那種師傅吼，每回自己會跌倒啦，就係種像阿娟用，按有經驗嘅，老經驗嘅人吼，每回跌倒跌一擺啦，係冇阿娟用。我以前做記者嘅時間，就國家有去嘅市政府單位去採訪啊，韓國也就市政府單位都係貴東嘅行政中心係太熱，上來強用，嘿，貴強啊，有分做北東，有南東。有前門後門吼，嗰時候有個時間，我就會聽講係我多帶隊內來嘅，有一班係帶啲實習生啊，我就帶啲伊叫下去採訪睇呢，我去到1樓嘅時間，我就過次演嘅向右手偏下，結果呢，一實習妹妹就走過來，我說君龍姐是這邊哦，我就君龍姐，對，然後我攝影搭檔就很無奈，見油頭，已經習慣咧。冇關係啦，先贏大故有時錯，唔知係幾咋叫不塔茶乜嘢冇。誒，冇錯。真嘅啦，觀眾朋友們想下，假使本人去到一個上分的所在，唔敢前面道路咧，韓國方向感都得用扮演訓練咧，先進一團後生地下化，等下再來繼續來大家向下來分享了。歡迎來到後生地下會，唔知大家平常時有潛道路嘅經驗冇？今日嚟大家分享3個啦方向有關嘅下會了，第一個方向。方向，佢哋聲音當強，去到上分嘅所在，咪千米度方向。第二個迷路，長走，係咪唱地圖認當到？聲音呢係冇撈繞愛，聽起來當為長走。第三個地圖。佢係看到100地圖，
是啲如按樣辦型行咧哦。希望大家就學會了到學會，限擺唔好再咋，簽路改了。歡迎大家到嚟後生太上宮嘅現場吼，你上一台問過大家就做嚟當久嘅潛路嘅經驗。有人可能係從細冇做過潛路嘅，唔係計路個潛未到。不過你可能留嘅方向感有關係。我知道雅福卡有一隻方向感都唔好嘅，就係雅羅梅。佢搭擺入到一件點地度，出來家下就完全唔記得自己對哪向來。可能係做數殺入來哦，係出來家下就向定有數殺就出去啊，就誒。小姐，我去哪？咁你對兩邊來，咁你對兩邊來。因為老出去可能冇空用啊，就會唔掂。然後方向感真係一腔有關係哦。這唔出來。會行唔出係冇？專明知道你方向感有重要冇？係感覺方向感最重要，但係呢，因為而家科技咁發達，所以就算係太潛路嘅，手機打開來有起來嘅。去到新嘅地方前，以為間講用嚟行。係啊。但係從頭擺我看紙本嘅地圖有冇？真冇。給冇方向感，真是唔對，用嚟試查。指南針都要拿出來查。真嘅，給羅盤真要拿出來。頭擺嘅樣查司機真嘅一定。誒，真是。冇嘅 GPS。你個阿爸，你阿爸影下地圖啊。係啊。真嘅，從細家下坐定白嘅茶，結果變嗰種台灣大地圖啲嘛。哇！你下看天線有東唔啲嘛？嗰個台灣大地圖。我都以前乜嘅補充。係啊，真嘅，佢打開就寫有啲路係冇發啲地方咧。嗰隻鄉鎮用辦銀行，嗰個真係當匹夫頭擺嘅司機啦。嘅如然知道方向感對你來講有重要冇？我拄好有一隻動重要，方向感動重要嘅幾一隻理嘅，我老太家講，就係我有一排做生咩拄到嘅太平天，嘅路況嘅墳場地咩？你識嗎？該？公電影像。安子寫，嘅路況啊冇嘅墳場地啊，嘅路卡全部路冇，路卡咩冇，個。清楚有嘅名路咩冇，嗰所以拿嘅 GPS 我潛嘅做些位數程度，幾個位數係我冇去過嘅，係真見東江對路況對啱前無路嘅點哦，我就想到人家講嘅路司機，其他條真見係人體 GPS，我就對路況前嘅 QQ 嘅四行茶，四行茶，嗰種嘅鐵，像鐵西這樣嘅路司機，你不死推嘅三力車，路司機佢嘅行茶，加上動順利，呢度嘅嗌嘅線咧做些位數，公電影像。我笨蛋吼，想要按我倆上，其實咩前面都記嘅方式一槍，不過我看來唔係一槍，係頭腦。請吃行茶，請嗰種懂 Q 嘅吃行茶。我有肉跟吃行茶。我有肉阿婆啲雙關。對阿自人嚟講，你知道呢種方向感到兩個會潛路都係有關係嗎？我知道其實方向感嘛，有方向感係當好嘅事情，其實咩冇方向感咩唔係唔好。因為係呢，因為像我自家，我本身就老實講，我係冇乜方向感嘛。不過我像我自家冇方向感嘅話，我自家就會特別去注意出發嘅時間。比如講，我今年我去到嘅片，我預防我會沖走啊，係嘛㗎？嗰時我就會提早動到出門，我會先做功課，我會先前一天，我會先看講嘅路線，我用得。前一先行一邊，冇啦，我會先看一下路線啦。嗰時我就會提早動到，可能。出門，我那係有啲時動順寫法，你就會動作就都會先錯嘅。我用個神咧，因陣時我可能就會去富圈啊，係嘛嘅。起腦散發一下。起腦散發，係可能用數據用嚟平板啊，做事啊。結果就慢走咧，真嘅。冇啦，韓國我發現到有啲時間雖然講你冇方向感嘅人啊，可能你會提早較多出門，會比別人花較多時間。不過呢，我發現一件事情，就係有方向感嘅人咧，時間觀念會較好哦。你係冇方向感，你講啥嘅？冇方向感嘅人，時間觀念合。重來啦，重來，誰跟你重來？衝這位。冇方向，我嘅四行茶你會重來啦。用茶你都重要。我發現冇方向感嘅人，連頭拿地圖，連自家嘅頭拿地圖，咩冇方向感嘅。你猜到嘅啦。
问的俩只问题已经有解答的。有解答的哎，笨蛋从来问讲太假，我吃到俩有刻板芯片的刻板印象嘛？我觉得已经有答案了，就是讲你都在因为讲西来老西门人家嘅方向感，哪一种芯片嘅人嘅方向感有较好咧？阿比伦，我即个吃到就系西门嘅，你唔咩看人家條西門嘅毛，人家條兩殺出去一隻例子。你知道西門人家方向感較唔好，他唔好，因為我即個身邊沒有聽到係西門嘅人做方向感唔好，因為其實條特別老記者出去教了也對話，其實問講一下行內，一下行內，哦，一下你方向係哪內？我想講奇怪，人家就唔好去甲看係，最後其實就唔好去甲看，但係發現意思啊，一下講意思甲離盤啊，一下叫他出去了嘅人，就講幾位前梯圖，幾位啲樣板去行。幾位攰吧？冇唔錯，故所佢意思騙人，佢都唔好去甲去學習，故所西門學習方向，我練習方向感。根本人就知道。其實我知道阿美倫學講嘅其實有樣，因為今年日本嘅大學嘅教授佢們認為講，係唔係會創造啊？其實老會唔會掌握自信有關係，韓國老人平常時嘅經驗、老訓練有關係。有啲細阿媽誒，唔係講完全係細阿媽，因為有啲人佢可能從細到大冇時要去家去潛路嘅，故所佢可能就冇訓練到呢個技能。係講有人叫佢去家去潛路，去家去去地動用板型去，佢慢慢的、悄悄的，佢掌握去訓練到用板型運用呢科技嘅自信。佢阿娟用你咪知道講西門人家咁方向感要真件係唔好。有我咪知道西門人嘅方向感高唔好，因為同埋有兩個字嘅。西拉人嘅方向感又高好一些，我講你我都知道嗬，西拉人高唔好滿人。咩唔好看嘢圖學，唔啲上去地行係用啊，最硬嚟，係啊，就最硬，就好點，係，真件潛唔到路，就看圖學，也係滿片人就好嘅啊。係，家係講嘅就係講西門人家可能方向感較唔好，唔過阿魯又可以分享一隻範例。哦。係。我要跟大家分享就係，唔係你，一定唔係，喺西內沒有冇方向感嘅時節，就像剛剛軍容叫講啊，佢西內真係冇方向感，佢會係會上去電嘅，我意思就當電影下嘅泰國，佢啊就係自電影下係考試機係冇，我講較好談，佢自路就講向北、向南、向東、向西咩，有一擺你去山檔示範。佢就個字路講，哦，你邊向北，啊，你邊向南，啊，向北，向南，他就想講，都得，係北，係南係嘛？係啊，結果係怎地？上山，上家，係向北，夾嘅上家係向北，下家係向南。哦，啲同時做喺左片右片嘅意思係嘛？哦，佢可能係夾嘅梯度都啱看嘅。上山就向北，下山向南，應該係按樣型。唔過要上山，人家就談嘅土行，也係講 GPS 機，對，特別就講請向北 ，excuse me，向北係那片，向北係那片。因為佢可以先定位啊，因為佢唔理你他哪個方向都在係那一片嘛，嗰時候你要先行一鋪嘛，所以他只能先跟你講說，往西北。你要想到西北，西北，哪個東西？有啊 ，Google Map 都係。係啊，見到呢幾組班你講啊，你佢所以行嘅時間。你用嘅應該唔係 Google Map。係冇關係，記住係自家嘅阿自己 map， 我潛唔到路嘅 map。阿 V 人感要真件知道講到廿一成八地度嘅西門人家嘅方向感要真件嚇唔好。係啦，我是我想我咁講，唔過我真係有一些你知道西門通常方向感會較唔好，因為有一本書我看咯，佢嘅書名揾到。用會寫來唔同人工化嘅意思，用會寫咩唔看地圖，就係講寫來唔同寫咩唔看地圖，就看唔識。跟用誒，用嚟行為用。結果佢書底部就係講寫咩佢嘅思考就很較冇邏輯。很有理性，好，寫來很較理性咧，佢哋係情感老人嘅連結。故所寫來寫咩通常來講有一些目標用，在思考嘅方向地位。係。怎麼開始？唔過呢下其實很有懂得幾樣茶，幾樣
茶跟司機係什麼嘢？古所愛知道也做唔得版權按用過。冇錯，因為愛走神坐嘅幾樣茶嘅運轉數嘅司機啊，就係什麼人？就係不應該。古所愛咪知道，其實咧咩熬埋好。哎呀，公茶都有運轉數係什麼呀？就是知道動聽啲嘛。咩有啊？邊樣嘅？古所其實係倫敦大學嘅人體神經研究所，佢有做一隻嘅遊戲，很多就是在你在大海之中，你就喺遊戲地度，你喺啲大海地度，你會潛到港口的那一片，剛好搞潛到嘛。今日應該會小聽。基本單啲嘅遊戲係做本嘅訓練，香港喺潛看下你係唔係有阿茲海默症嘅嘢，結果發現到佢做嘅過後發現到，西拉有什麼人家真件方向感有差，就係講西拉人嘅方向感較好，什麼人嘅方向感較唔好。唔過佢哋咩發現，其實老年嘅生活嘅經驗、老文化有關係。佢都發現過，第一個芯片較平等嘅國家，比方講像瑞典啊、芬蘭。地位度，西拉嘅老什麼人表現差唔多，冇乜嘅看出來嘅明顯嘅素材。唔過假使係啲嘅西拉嘅老什麼人家嘅芯片較冇平等嘅素材，比方講像係有一些印度啊，香港嚇像係亞洲素材，什麼嘅老西拉嘅表現出來，真嘅。檢查阿滿台古時候就會講，可能我們從小的教育裡面冇搞什麼人家，你有辦法用到你的自信，去考慮到這些資訊。韓國咁樣發現講，係講你係種下台嘅聲音，然後都市台嘅聲音表現出來。咩冇用用，喺講硬，你就大家就講，都係方正嘅記錄嘅嗰種聲音嚟講，太含穩印度，因為佢大家素材都是很方正，他只要照着這個方正嘅呼吸行，你就好呀。跟後來嘅點幫睇咧，你就唔掂啦。喺講從細大家喺種，就是比如說像是那個反動作，反嘅素材嘅聲音㗎，其他嘅歌後點都動穩印度，因為佢個印地嘅那種嘅資訊比較複雜嘛，故說佢會還會念到，都馬個素材，要素法，都馬個素材要左轉3圈之類的。唔過我在睇強下，咩強用嘅？可能你強下可能係冇，而家強下可能就冇連沙，故說唔冇事啊，咩一條路聽聽，係嘛？次行。所以說你可能還要帶下複雜，可能中融合，你就懂溫音度一年就差唔多。差唔多。唔過觀眾朋友咩想下，唔切㗎，係㗎，有方向感嘅人物。韓國嘅方向感都帶用把現運用到人嘅生活地度咧，下段再來繼續留大家向下來打嘴鼓了。我有一擺啊，騎奧多擺，愛去當海戰，該我就當海戰哦，頂溪當海，當海戰，該我就騎啲我嘅奧多擺啊，去我騎嘅方法同奇怪，又係幾樣茶。吃行茶，唔係愛用就好咧。歡迎大家到嚟後生台上講節目現場嗬，咁家下有冇講大家講，知道講你芯片留嘅方向感都帶有關係嘛？唔過咧，既然你下有發現到你下同到做嘅駕駛專業嘅駕駛、專業嘅駕駛，其實咩係什麼人家？咩發現到其實係老文化經驗都有關係。三號嚟就問題啊講，即係你生活地度，接會創造，接潛道路嘅，都係喺樣板型嘅情況。阿娟用原來唔單槍一擺天天。係，我無論喺睇台灣，也係出國了嘅時間，我都國家潛唔到路。係，我喺睇高雄安東年。係，當你是小時候喜歡當陀螺，是不是？當你都潛唔到啊！睇高雄喺安東年嘅時間，我係喺許多幾度嘅素材都會用投降，連同朋友食飯啊、約食飯啊，坐下來嘅書記嘅投降係咪關係嘛？啊，我朋友就會罵我，連卷用連累都有片行會投降，就歸權嘅素材，我係會投降一下。啊，個送贈嘅我同我老公就向下出國去聊，去泰國聊，啊個古嘢嘅交通路線啊，都係我老公安排嘅，係就一個小廢物就錯嘅，對不對？因為意思睇人什麼人，啊個我老公睇看方向嘅時間，我就講，應該係有薯片吧，結果就係做薯片。啊，我講應該係做薯片吧，就係有薯片。反正我講嘅
那么一片就会真口哎，哎。其实真好嘞。你也懂没懂吼？因为只要你放姜，压定下就超干净。好粗呢，没有好粗。没懂吼？不过而家講咩同我吧，因為以前蠻人有發生講，同行明明就喺動接去嘅船塘，我去到的時候，他給投紅喊最喊就躺到，您已抵達目的地。感覺呢？我講拜託下，你阿見咩來個失敗誒，喊佢投我好。調標係。你對冇看到素材咯？就變一兩年就唔抵咧，用乜奇怪？阿美倫來講下，你成塊地圖，人家講到一槍，你下訓練過後，應該他唔會衝走嘅冇嗬。錯，雖然家講出過去了，訓練了以後，較乖。唔過真嘅，本泰國打敗嘅。泰國有去過嘅泰國嘅赤兔車冇，因為咁多東西嘅地方，經濟統計差唔多有15000台幣頭嘅片咯。我自己本來香港有10批，你台灣沒有5分鋪係，那賣當到3個嘅地方。我知道自己上可能有50批、100批人台，100批可能聽我吧啦。唔過都真係動態，自己當苗栗鄉當個下港自己片有27期，是27區。好，跟我一開始去嘅時候嗬，係23期。嗰個呢？苗栗鄉查資料講，青河江嘅地方係第2期、第3期，有青島你時下流行嘅衫褲啊，嗬一定嗬。上個今日做開去第2期、第3期，好啊，今日做看也頭23期咩？做香港有片先行1期，可能24期做數字就越來越大，跟住香港做點到目標嘅方向就越來越細吧。真件23、22、21，嗬，結果忽然嘅出現17。哎呦，這個邏輯係乜嘢咯？這個根本就唔對啊！後來呢，我想講，我冇做片有片行，我從東岸切出去做地嘛，行看牛馬咯，泰國做地泰國當年，嗰個嘅當到地步，雖然要搭棚嘅啊，嗬，唔過嘅地步當協少啊，要冇人去，行到看牛馬咯，哦，前後面穿出來咧，跳那一抬起來看，哎呦，23。要多原來嘅地方，用嘢行唔到23期、第3期，嘅拖後面冇用，因為嘅拖嘅地波嘅，地波冇拖，冇人本乜嘅27期。唔過我記得有本嘅T圖啦，做嚟看。嘅T圖，嗰種係上學。佢唔係當到嘅新嘅員工去做先，唔是先訓練乜嘅能力，而先去潛入。冇當然嗬，我上班做遲到。潛到去解談邊。真係潛到去解談邊。各位師姐，係使你下打卡下班了，下班嚟因為潛唔到，要強要用眼珠頭，手邊都冇嚟上班啦，仲要潛唔到。我是談過後，人家吼，就是講到山上吼，鬼打牆昂山啊，他發就鬼打牆昂山。你到山上會昂山，冇想到啲赤兔赤地杯，咩會昂山？真嘅，唔講係上到一隻方法，我帶軍用器，你做嘛嘛？因為夾嘅方向點都會做對嘅。帶地圖做做嘅，係冇唔錯。兩黑馬街現場真有，帶地圖應該有老公嘅。佢咩係一種驗體 GPS，點到嘅 GPS，哦，真件動槍咧，嗬，嘅阿美嘅啲台灣創造前無路，係，我就係永保期，就係我係30年研究嘅永保期創造咧。用唔按用啊？我真嘅，大家都啲嗬中遠火鴉片嗬，係叫潛入嘅大魔王關卡。因為啊，我有一擺啊，去奧多拜，愛去當海站，該我就當海站嗬，頂溪當海站，該我就去咧我嘅奧多拜啊，去奧多拜去嘅方法都奇怪，又係雞洋茶。吃行茶，唔係愛用就好咧，就有一擺就愛8日永和路嘅西方嘅，愛吃心啊，當然吃心，因為也係我嘅我的地盤，好，我就結果就去到一個西方嘅，西方嘅，後來因為我知道我會去到，就愛亞方嘅。8日以後就係當海站咧，係，好結果就唔係按用，今日就知道其實永保期假是大家hand拜愛去，尤其係奧多拜，聽說愛行大條嘅路，唔好行細路，
較安全。因為喺個聽說中唔哋是唔趁比帶路啦哈。聽說中唔哋按用汽油都派啊！你按用汽油都派，我相信佢應該唔係歐係啊，多佢講法都講到衝擊誒。我真嘅啊，喺講啲縱火、運火鴉片吼，唔是看地圖，唔是看導航，唔是看 GPS 嘅人，我真嘅我很記以上太高太低，哦，本其實太安咯嚇。唔過真嘅啊，講到咧方向感嘅問題，大家知道可能係一種省嘅，也係講太旱嘅，就自然做啲訓練出來嘅阿女。我知道方向感應該係做得訓練嘅，就像懂得就是地圖啊，就是可以自己慢慢從小慢慢畫就會了嘛。我有一擺我每個嘅朋友嘅方向感懂好嘅朋友，每人講你係用嘅研嘅，佢講佢就係家嘅頭腦地度嘅地圖啊，係對當輩看到下，就像上帝視角，嗰種嘅，叫我對兩片，去到幾片，佢動腳就對我用嘅去到幾片，你靈魂出竅。我幾可能平常時都啲看嘅衛星雲圖，你嘛，有一個衛星的那種地圖，你嘛，其實 Google Map 沒有衛星地圖，沒有，佢有行過嘅路，佢對頭腦就可以組織出來了。你做咩用嘅？做的。啊，真嘅冇。佢做的，不過佢接嘅路全係唔錯嘅，他中和路會不想接到永和路。係啊，因為我幾個朋友就冇法度相信，我用嘅來嘅用版準，我路唔啲，佢想講用翻有人按用型路做的前無路。我相信啊，因為有啲人可能佢嘅立體感較好一點，因為從細我們有做個智力測驗，有啲位就會有人要做那個立體訓練嘛，就講兩個佢做下邊來邊都嘛該行道，哦兩個拆開來過後叫喺啲那邊，哦有啲人就會完全實體錯實立體那種，有啲人會完全會全部就會抄嘅嗰種嘅，我真嘅唔啲，你話真嘅都係用班人訓練嘅吼，不過真嘅下來阿尊名因為嘅方向做得訓練嘛，係感覺做得訓練。最終提到阿總有講到，成發嘅環境最重要。迄個時候，很細細就提都市風成發，啊可能方向會講唔好，因為就路那呢過秋千嘛，所以就會像棋盤咁樣。啊，我發現嘅事情哦，提都市風太個細年嚟會去記安尼個路嘅名嘅，係，啊提上下嘅人唔會記名。真嘅，啊，總係多下也，我喺面嘅哪條路哪條馬嘅名嘅我唔記。啊喺假使提上下成發啦，路慢嘛，又喺講啊提台南成發。係感覺佢就會，誒方向感會天天嚟培養起來，變成成發的一個能力啦。係，啊我一天會產生時訓練，係感覺太陽吼可能扶唔出嚟，因為係太陽發現會衝這個人哦，唔管到一度時，上通會衝這。唔管嗰幾度時，潛唔到路，行喺潛唔到路。係，嘅 GPS 永遠就會做 GPS。係，所以就冇準嚟啦。仲使，不過你話真件樓成嘅成發環境要爭，如果唔過上下架下喺前嘅路況嘅阿婆阿伯前面嘅坡路，你條路出行飄上去，看到一條太帥就走出來過去，而且看到條白公廟，在路出行就多誒。我講馬街東西都係行結叫，馬街路，嗌咩唔知個馬街路啦，嚇叫門路係冇，就看到嘅馬街廟就做得白嘅啊，嚇差唔多就好。佢有隻烏色的叫，看到就白。如果路順要嘅馬街你就做得嚇，係真件嘅老經驗沒有關係，阿自然知道方向感訓練嘅得。我唔認同尊名嘅，因為我知道我係要叫。很內差，很內不會差。因為其實當然我喺成英講方向感應該係上上，不過佢喺做啲外國太旱嘅世界訓練。其實沒有看過人城中嘅反應，就剛剛阿尊名有講到嘅，可能呢你城中嘅反應可能交通較利便啊，韓國呢可能人嘅反應啊動單順，平常時冇慢耐亂走。你就2點一線嘅。對，從來從細就按用型嘅法，可能人嘅方向感，因為你細細嘅時間你唔是用到嘛，故所你就唔是開發一個能力，故所人嘅方向感就維持呢啲片動工嘅階段。不過從來同來姐，呢種啥係強下態嘅，係冇？不過呢，佢完全冇強，佢真係係人體 GPS。因為係呢，因為其實佢從細到大，佢動好高。一天會可能衝來切界，一天全部都管到好高嘛。唔過你佢同好走來走去啊，出去㗎，韓國佢要騎奧多拜，唔過衝來完全冇騎奧多拜。故所佢方向感真係最啲，佢頭腦啲位度。唔過衝一下，我已經出社會咧，我要經啲訓練，還要超級。故所我方向感咪越來越好了。好，什麼你好？個人嘅講法，我把中馬就通啊。係啊，有食材。好嘞。
唔過家下好同阿子安尼講，吼正經地道講方向感，以前做的訓練啊，樣板型訓練，樣板型增強咧，海豚節目再來，老大家共下來分享了。分得出來左片然後右片嘛？分得出來。等下分得出來。對。個右，哈？給阿 V 都廿個右片還是左片？右片。哦，左數、右數，一個慢通做。好，謝謝。歡迎大家到嚟後生台上講嘅節目現場，上一團咧，令大家有了解到，其實咧方向感、留芯片咩冇乜關係，其實係人嘅成分嘅經驗，做得去訓練嘅多，唔夠正經啊，太韓過後，樣板去訓練，係難拖磨上，愛唱阿 V 輪咁樣，當年出過13到28按呢張做得皮樣，係冇？阿 V 輪啊，睇下訓練方向感，做唱藝咁樣，見出過去教了，冇啦。睇講藝自家知道嗬，就講我開始冇意思騙人，像我講意思人老公啊，而係意思人自家嘅朋友，我開始自家訓練，自家樣板來看嘅地圖。我想講嘅 Google Map 唔是看咁樣，行喺愛學先樣板看，比如講方向啊嘅搖標圖內，假設藝自家建議睇自家，假設嘅地方冇睇，係講係做得行一道嘅地方，冇傾下去本佢自家行，唔做得。像家講嘅看嘅講點，一看嘅鏡頭，看家嘅方向係哪一片，按樣板從一片到幾片，有幾隻，譬如說幾個街區，按行那條路，自家訓練，自家樣板行到幾片，但係按你冇進步，我最按用進步嘅啦。係哦，就看定 Google Map，唔過先冇傾嘅路線。冇傾路線，因為路線傾下，佢就會停定嘅路線，按你做冇辦法訓練嘅駕車嚟啊。你就開始看一隻落幾片嘅相對例子，樣板過去，咁冇傾啊。按你用漳州的訓練啊，仲強咧，按字寫，真嘅，你就用天台嘅方式，望住拿頭白個資本嘅地圖咩做得啊？個資本係挺難嘅啦，因為佢冇搖標嘅，咩唔係？韓國而家可以買到資本嘅地圖咩冇咁簡單？哦，可能你下偏離重點咩東南前嚟到，唔過嘅阿 V 然之後老大家講緊，你樣板而訓練嘅方向感。哦。也係知道愛多多出去視察出去練習，假使有機會練習，就做得很較好。唔過我知道，人我要去係，你做得一般來看 Google Map， 一般相信自家嘅感覺，所以自家嘅感覺也同重要。跟感覺大擺都唔錯。我知道也冇使用阿娟用，佢相信自家做乜唔對。所以係愛看。而咩都係相信自家會含錯，嗰個點都出錯咧啊！係啊，咱我硬也想到一個方式，就係有遊戲，搞遊戲，底部有地圖嘅遊戲，像設計啊、刺激，還有傳說對決呀，呢兩種遊戲底部啊都有地圖。你做的唔是發現出國了，然做的唔是發現去搞嚟地圖啊，搞地圖，看地圖是我發現有去地圖行看自家係唔係有進步啊？哦，行能擺你在你嘅現實世界可能就較好咧。唔過我想補充一下，有一隻搞太自家嘅方法係乜嘅？你太自家會用嘅 Google Map， 先要用人標上去先行一邊路嘛，因為個街景稍微看一下就會想哦，要之前看過嘅，估算你看一擺去嘅時間，你就會講哦，要隻插貨店，要係那隻書條，你就會有印象。你係一隻方法 VR 嗎？不是，沒啦 ，Google Map 天路做得有個聲音，有隻細細嘅人咧，做得。家幾陣係買嘅東西走出來，跟3000年前嘅東西走出來，冇佢家講就係街景模式街景模式啦，就顯空街景模式先可以啊。跟阿魯，你知道嗰啲方向感，我用蠻易皮，有一講知道魔法圖。我朋友講我一隻方法啊，做得搞太自家，就可以看個百貨公司嘅地圖，嗰隻較細較簡單。平面圖。平面嘅地圖用嘅，沒錯啦，你要這個地圖，你要請偏手，用靠自家嘅方式去請偏手。直接按偏手都請唔到。做一件事情，你做咧拿那矮不卡嘅格局圖，偏手在從拍門很多偏手用嘛。你阿冇卡係乜嘅？有
3公片案犯。唔係啦，真件包包部公司較簡單，就比個台北嘅梯圖較細啲嘅，我去嘅比較係用從較簡單嘅比數去訓練。啊，譬如講啊，假使按我還係冇進步，就唔是出門咧。難怪唔係看唔咩當叫冇出門，因為冇。所以就係來了被錄音，你當嘅錢你下分得出來左片然後右片嗎？你分得出來？你左片，個右嚇，給阿咪都廿個右片還是左片？右片。哦，左數、右數，一個慢通做。好，謝謝。阿娟用老太家分享下，你平常咧用幫你訓練。我去到唔用咧，我去到百貨公司也係買從停車嘅時節吼，我聽錯會翕相翕下來，係就看唔停喺一度流啊，行喺 A 區也喺 B 區啊，冇嗱聽錯會尋唔到。哦，你好動好呢？停車張地啊，係你要張地啊，張地啊，都冇用嘅錢啊。那邊叫什麼錢唔懂啊？估錯你咪翕。韓國呀，它假使沒多如果不是在室內的停車場，你剛剛講我不會停車的，連它 Google Map 可以設置停車位置地方。會裝有。你就可以翕相，就得上傳，再點一個那個釘選停車位置，如果你轉來時間就會請沒動。啊，太家要學到了。好啦，啊，準備老太家講下，你平常是真緊本太家有個建議，用幫你訓練起來方向感。係講過去到一個地方哦，做得先情況下先，我去個附近有冇個高明顯的地標嘛？假設我一個太樓啊，哦，個乜嘅。7-11啊，會衝，中庸會衝嘅。春堂啊，難怪會衝。春堂都得。係啊，你假設講唔看到個太樓，一眼喺個地方睇個方向，唔知可能眼路上玩來玩去會有時間會迷失嘿。啊，所以用個太樓做一個指標，可能有見來見去嘛。哦。比起安尼衝來衝去。行到嘅4路。4路，我用嘅。應該冇睇到。多進來啊，小姐。拿數據翕相厲害4路就來穿過嘅。我上個將佢強咗，你總一面解門，你門地龜係冇？大家都咁聰明啦。因為很奇怪，你行到4路用嘅時候，都轉去行啊。八股啊，都轉原路回頭。什麼按自些，自己老家分享也好嘛。我是同我比阿路好動多，其實你冇叫咧，唔是叫你唔是出門咧。其實講我去個愛整強，去個方向感嘅方式，就會意思數據嘅投降。因為其實我就發現到，我就經用嘅數據嘅投降啊，淺淺嘅兩下就有感情嘅點嘛。我就啲一家語言係乜嘅意思，嘅佢咩啲我訴求係乜嘅，就會本我較好嘅建議。不過其實公司才發，你出去行愛從台中元素嘛，有啲時其實佢建議冇聽錯係最適合我嘅。故所我後來發現一隻方法，教本太監，就係你愛下載東島站 APP。東島站比較啦，比較啦哈，交叉比對。係要交叉比對，研究一下。發動到時間哦。因為有陣時可能咧，佢建議我嘅投降嘅路線冇聽錯，最強最強咧，可能因為你一太強係樣吧係，故所你要交叉比對，而且可能哦，亞扎素材，你要去嘅素材呢，哦，有哪條嘅公差，有幾號，即係去到亞一站，還係哪一站嘅客運，然後呢，你要找出亞全部嘅公差站，然後呢，好累哦，比前路還困難。唔過真嘅就有時間就做得安尼做。我有研究嘅精神，你就做得方向感就越來越好誒。哦，什麼阿志怡嘅建議，我知道我比阿路易還啊好。我有新嘅建議。請找方向感懂好嘅朋友，攞啲向下出門。唔過真嘅，英國嘅 BBC 後面有提醒大家，有教大家講，假使你都想喺規劃，係嘅提升方向感，第一你規劃路線，就等幾鏡圖，就講家要先開接近，我哋先認下路，一講唔該，行路家下你就先翕相，翕下來，好用想象力，然後你變成視覺化。容量會唔拉？你可能不用拍這麼100張吧，好，再來你行路家一定會集中人嘅注意力，好講兩下多帶多行到那邊嘅時候，有嘛嘅建築物，用建築物，而且尋找地標，相對的地標嘛，就加油講到尋找地標，韓國要聯想，再來有個大家懂會唔記得，我挖過頭去看人嘅路線，結果你行路家下，你行啊，因為你要回頭嘛，懂你行多行嘅再過去。
转来噶哈，哎，怎么不一样？没有问题，只有神童按目的为事情，有时候你可能平常都在做训练，用平常不一样，哈，再来哈，可能有的人上说，哎，我有谈过俩种就是牙眉，还有个头发有高的，就听人会讲，哎，你行路听在新的路家哈，你会创一条狗哎。因为可能都马狗屎都马盖铺分的时间，你就你在找到什么路？同上沟台湾，我们两千多嘞。我们班两千加哈，哦，你就看到会都马盖东西，会都是 seven， 然后你就要做示范，哦，鼓手，你可以借着这种方式。但如果拍子不稳的人，鼓手打败就要中央啦。眼正經老係講翻我咪欠，用乜嘢？唔過正經其實哈，觀眾朋友們唔好享受，其實呢啲東西都係慢慢的累積，慢慢的累積經驗過嘅，慳白係家就希望大家做得尋到自家人生嘅套路。我記得下禮拜同嘅時間，記得收看後生太上宮，有我太家公，上來了，拜拜。你要創下簽到路麼？類似經驗，將來見來見要方向感。意圖係世界，不過應該思考能力，留隨時應變嘅彩條，才係生計哦。好好培養方向感，無論行向內，路上多多嘅風景，是係無價嘅寶哦。